搭火車望住出面嘅風景，真係會令你放低手機噶。搭咗3個鐘嘅火車，我哋終於到啦。雖然嚟呢個地方唔係為咗嚟呢個地方，不過都 here we go 咗先啦。雖然莫扎特喺20幾歲嘅時候去咗維也納發展，其實佢喺呢度出世同埋長大噶。而莫扎特嘅故居同埋佢細個同屋企人住嘅地方，而家都變咗博物館啦。我呢個門外漢就冇俾錢入去睇啦。如果大家同我差唔多年紀嘅話，應該都有睇過呢套戲嘅。我仲記得以前細個瞓唔着嘅時候，就會偷偷地出廳播住隻 DVD 睇到眼瞓為止。而呢套戲呢，就喺 Salzburg 拍噶啦。如果參加 local tour，方便得嚟又可以聽導遊講拍攝背後嘅故事。咁其實呢，大部分景點自己都去到嘅，只係某1-2個比較遠啲啫。咁睇你想慳錢定慳時間啦。但係咁啱我嗰日冇 tour，我又冇時間，所以我淨係喺佢屋企門口個花園影咗張相咋。之後就行下 Salzburg 個 town 啦。唔知你有冇覺得呢？歐洲啲橋呢，硬係好多鎖俾人掛晒喺上面嘅。好有誠意喎，啲鎖刻上去嘅喎。跟住呢個3個名嘅。呢間嘢係1950年已經有噶啦，成個 menu 都係得5樣。我呢個入邊有 mustard 洋葱，你嗰個有洋葱冇 mustard。Cheers！ 熱辣辣係幾新鮮嘅，但係真心少 dry。包好脆啊！仲有啲咖喱粉喺度，我覺得冇乜特別。嗱，千祈唔好俾個樣呃到啊！呢餐真係違背咗 Too Good To Go 嘅宗旨啊！都話咗我嚟呢度唔係為咗嚟呢度啦，繼續睇下一集，睇下我去咗邊啦。Here we go！